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啫喱。今日呢，我會同大家分享一款好簡單又營養好豐富嘅素湯嘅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切咗啲蘑菇先啦。蘑菇我會揀表面光滑、乾爽同埋白淨嘅蘑菇。若果粒蘑菇係濕濕地嘅話呢，咁就千祈唔好買啦。咁呢個湯嘅第二個食材呢，就係番茄啦。咁我中意揀啲熟透咗嘅番茄嘅，即係唔好熟到爛喎嚇，熟透咗就得啦。咁個味道呢，就酸中帶甜啦。咁無論呢係愛嚟煲老火湯啦、牛尾湯啦、羅宋湯啦，或者係 even 愛嚟滾湯都好啦。咁佢係非常之好味嘅。今次我會將啲番茄咧就切成細細粒嘅丁啦，咁一陣間做個湯咧就會減少好多時間噶啦。你哋今日好嘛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哋平時番茄中意愛嚟點樣煮？祝你哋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咁今日我屋企咧就3個人食飯嘅啫，所以呢個湯咧我淨係落咗2個番茄啦，同埋大概200個 gram 嘅蘑菇嘅。咁你哋都可以因應翻你哋食飯嘅人數啦，去加減翻食材嘅數量嘅。話咁快呢，啲番茄就差唔多切好晒啦。咁嚟緊要做啲咩呢？你哋要做嘅咪就係繼續睇落去咯。開着個中大火，落大概1湯羹嘅油，燒熱佢。燒緊啲油嘅時候呢，我哋開始準備第3樣嘅食材，就係雞蛋啦。咁我會用到3個雞蛋嘅。原來呢，用雞蛋嚟滾湯呢，滾出嚟啖湯係好鮮甜嘅喎。而家呢啲油就已經燒熱咗啦，咁我會收翻個中細火啦，跟住用嚟煎蛋嘅。咁啲蛋呢，我要煎到佢金黃色啦。因為我想將啲蛋呢盡量煎香啲，咁一陣間呢滾出嚟個湯呢，個湯嘅蛋味就會好濃郁噶啦。我呢就會用一個推嘅方法啦，將啲凝固咗嘅雞蛋呢就推開佢，跟住呢就等啲未凝固嘅蛋液呢流落嚟，繼續煎到佢凝固啦。咁而家唔係煎蛋餅啦，咁所以蛋嘅形態呢就冇乜所謂嘅。我最主要係將佢煎香咗佢，任何嘅形態點樣都 OK。咁我煎到咁上下，等佢凝固晒啦，咁就用個鑊鏟解開佢，跟住將佢反去另一邊啦，等佢繼續煎。一路都係 keep 住用中細火嚟煎嘅，唔好太大火，唔好心急。太大火嘅話呢，就好容易將啲蛋煎燶晒噶啦。咁啖湯唔單止唔會甜，可能仲會苦添噶噃。已經聞到好香嘅雞蛋香味啦。咁個雞蛋就煎到差唔多啦，我將佢拔起咗去備用先。跟住開翻個中大火，落大概都係1湯羹左右嘅油落去啦。跟住呢，就擺翻幾片薑落嚟爆一爆香佢啦。咁我今日滾呢個係素湯啦。咁啲蘑菇呢，佢都係會有一啲嘅草青味啦，所以我會用啲薑呢爆香咗嘅薑嚟劈除咗蘑菇嘅草青味先嘅。咁就會令到個湯呢就更加香噶啦。啲蘑菇呢，我會爆炒耐少少啦，利用個鑊嘅熱度呢，係將蘑菇嘅鮮味呢就激發出嚟嘅。當聞到好香嘅蘑菇香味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將啲番茄丁擺埋落嚟啦，咁就一齊炒下佢。跟住呢，我會用2茶羹嘅糖啦，同埋半茶羹嘅鹽呢嚟做翻個調味嘅。我想個湯更加濃郁、更加香、更加鮮甜，所以呢，我會將啲番茄汁呢就盡量炒多啲出嚟嘅，就好似而家畫面你哋睇到嘅咁樣，已經炒咗好多番茄汁出嚟啦。跟住呢，我就會加大概1 lit 左右嘅滾水落去啦。咁我係3個人嘅份量啦。通常煲湯落嘅水呢，我都會用滾水嘅，因為咁樣可以保存翻食材嘅鮮味啦。咁滾出嚟啖湯呢係分外鮮甜嘅。
而家個湯呢就滾咗大概有5分鐘左右啦，咁就將之前煎好咗嘅雞蛋就可以擺翻落嚟噶啦。啲雞蛋擺咗翻落啲湯度啦，我都會將佢大概滾5到10分鐘左右嘅，咁樣雞蛋嘅香味啦、鮮味啦，先至可以完全融入喺啲湯入邊嘅。最後我會落翻少少嘅胡椒粉啦，同埋少少嘅麻油嘅，咁就可以令到個湯更加鮮味、更加香噶啦。再加翻少少我最喜愛嘅芫茜，咁呢個湯就完成啦。係咪好簡單易做呢？你哋今晚一於都試下滾呢個湯啦。如果你都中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 啦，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